大家好，我係 Lily。今日我想同大家講有關一啲植物嘅嘢嘅。咁有好多人咧都好想種一啲植物喺 office 啦，唔好理佢係咩理由 ，office 啊、屋企啊、風水啊，或者小朋友咧學校派個植物俾佢返屋企啊、親子活動啊咁啦，個個都係有呢啲日常會對到嘅。咁而家咧我就喺植物嗰方面咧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好多人遇到嘅問題咧，就大概有8個至10個到啦。咁我就喺下低咧，就慢慢講解俾大家聽下嘅。咁希望咧，大家咧就同我一齊去睇下啲植物點樣生長啊，點樣去做得最好啊，令嗰件事更加完美啊咁。咁嗱，你哋咧就睇住慢慢等我講解俾你哋聽下啊。OK， 有人問啦，哇！我想種植物噃，咁我應該係種水先啦，定係泥先呢？水同泥咧基本上就冇分別嘅，咁都係慢慢跟住個指引做咧，都係會做到嘅，都可以做得好好嘅。咁你話真係要分嘅咧，我就講俾你聽咧，水咧就個植物咧嗰個選擇咧就會少啲，冇咁廣泛。泥嘅咧就廣泛好多，而水嘅咧。就你照佢嘅時間咧，就唔使咁頻密，因為嗰個器皿咧儲夠水嘅時候咧，佢有一段時間咧，你先需要加水或者係加肥咁樣嘅。咁如果泥種嘅話咧，你如果放一個比較光猛嘅地方嘅話咧，一般植物咧4-5日到佢就會乾透，咁都視乎睇嗰個盤土大定細嘅。咁所以咧係冇分別嘅，只係照顧個時間係。你要充足啲，譬如你話啊，如果我成日都要出差嘅，我好中意去旅行嘅，咁你就要選擇例如係水種啦。咁你話咁我要種泥，咁我咪享受唔到種泥嗰個樂趣？咁唔係，有啲植物咧，佢係比較旱耐性強啲嘅，咁我哋都可以揀一啲咧，就係類似即係旱水性嘅植物咧，咁一樣可以享受到佢個種泥嗰個樂趣嘅啫。咁將來咧就會慢慢介紹俾大家咧，水同泥咧有乜嘢嘅植物係適合大家向家居或者寫字樓去培植嘅。OK。OK 啦，咁我哋就已經係準備好有心理準備咧，就揾啲水種植物啦，抑或泥植物嘅時候，我哋去到市場咯喎，咁應該點樣揀至啱咧？咁其實就好容易嘅，首先咧就買自己中意心儀嘅先，你先揀一啲你自己中意嘅款，咁就去拎起佢。因為喺市場揀植物咧，冇人會話你嘅，因為個個都係咁去揀盤靚，左挑右揀㗎啦。咁你點樣揀得佢稱心滿意又健康嘅咧？就係先拎起咗個盤，然之後咧就睇下個泥面有冇啲毛啊、發霉啊，同埋咧，因為霉菌就會影響咗個植物嗰個框咧，就會係黑啊。咁嗰啲咧，我哋就唔使揀噶啦，或者嗰啲底下嘅葉，即係盤近住泥面嗰啲葉咧，又黃啊，又爛啊，咁我哋已經唔使選擇啦，因為肯定係唔會太健康啦。咁你話以上嘅問題都冇嘅話咧，咁我哋就要睇葉面啦。個葉面咧就係譬如係光滑啦、潤澤啦，有冇俾蟲咬到一粒粒啊爛啊，或者咧就係嗰啲葉面咧就係好似有陣灰蒙蒙啊，嗰啲咧都係屬於一種病嚟嘅喎。咁如果你話以上所提嘅俾你，冇喎，我盤真係靚到咧不得了嘅喎，咁樣咧，咁你可以拎佢翻屋企㗎啦。咁拎到翻屋企嘅時間咧，咁我哋又會跟住就再睇下係放向啲乜嘢個位置啦。OK 咯喎，喺市場咁梗係興高采烈啦，帶個自己個寶貝翻去屋企啊，諗住就揾個極佳嘅位置咁啊，擠低佢啊，準備咧就照顧佢啊，咁其實係啱嘅。但係咧就新買翻嚟嘅植物咧，我哋首先咧就擺去一個通風同埋光嘅地方先，就唔好話擺向啲我呢個窗邊啊，我擺個廁所啊，或者我擺個櫃頂啊咁咧，我哋千祈就唔好去做呢樣嘢字。首先點解咁樣同大家講咧？
佢響市場同埋供應嗰個原產地啊嚟香港，或者再響市場你買翻去咧，佢經歷3段嘅唔同嘅室溫環境咧，咁佢其實咧佢好攰嘅，即係等於水土不服嘅啫。咁我哋拎咗翻去嘅時候咧，等佢咧就過下冷河啦，即所謂就係等佢咧適應咗我哋屋企嘅室溫啦、個環境啦、個溫度啊、濕度啊咁。幫助佢好大嘅。好啦，過咗啊呢樣做咗啦，咁我哋亦都要睇一睇，如果個泥太乾嘅時候咧，我哋首先都係要補少少水嘅，補少少水俾佢先嚇。如果佢係全濕嘅，我哋就唔需要喐佢噶啦，放喺個通風同埋光透嘅地方。過咗譬如1個星期4、5日啦，咁我哋先再處理佢啦。當你處理佢嘅時候咧，你就會諗下放邊度嘅。咁如果係真係太過光猛、太過猛烈嘅陽光嘅地方咧，我哋咧就唔好擠落去住啦。除非你好了解嗰個植物嘅特性，我哋可以揀一啲咧上午嘅光啊，或者下午嘅陽光啊，咁擺喺嗰啲位啦，同埋通風咧，就應該就幾好噶啦，好嘛？好啦，咁又講到嗰盆植物咧，就返咗屋企之後咧，咁放嘅位置當然好重要啦，但係佢嘅溫度咧，亦都係好重要嘅喎。如果你想佢舒服咧，咁我哋咧擺啲通風嘅地方，等於夏天咁，我哋好熱咁，我哋都想喺一啲涼快嘅地方度唞唞暑啦嚇，咁植物都係要嘅。咁你話啊，我屋企環境好好㗎，全天候係冷氣㗎，咁樣冇問題。但係全天候冷氣啦嚇，咁都係唔好直接係吹風咯，因為直接吹風咧，加上你淋咗水嘅時候咧，佢可能就會傷風嘅。咁你話我冇開冷氣，好似我剛才講話之前啊冇開冷氣，但係我都係屋企係比較係光嘅或者暖啲嘅，咁就開多啲窗戶或者開埋抽氣啊，幫助嗰個室內嗰個空氣循環好啲，咁對植物咧都好有幫助嘅。好啦，植物咧又返咗屋企啦，咁啊位置又揾好啦，通風又夠啦，咁幾時俾水至啱咧？咁樣咁幾時俾水呢個問題咧就好重要喎，即係等於人都係要飲水一樣啦咁樣。咁我哋喺初唔了解點樣俾水之前咧，有一啲比較容易方便你可以知道佢乾咗未？即係個泥土需唔需要俾水嘅？嗱，咁我哋首先咧就揾一隻筷子啦，就插落啲泥嗰度。咁插落啲泥度咧，拎翻隻筷子出嚟咧，你會睇到嗰個筷子有少少濕潤啊，有冇黐住啲泥啊？咁我哋已經可以斷定到佢需唔需要嗰盆植物需唔需要淋水啦。譬如插落去好拎翻出嚟嘅時候好濕，你就已經唔需要啦。插咗落去再插第二盆，哎呀，就好似有少少黐住啲泥，少少地濕，咁你就要judge你嗰日、聽日或者後日個陽光大唔大啦，細唔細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要施行水分噶啦，即係遲一天、早一天冇問題，但係就係要揾個筷子去測試係好濕潤啦，亦係已經係要達到淋水嘅程度。第二咧就係拎起個盆就係輕晒、輕飄飄啦。咁即係咧，證明係要俾水啦。咁輕飄飄，咁俾水係其實有一個好大嘅説法喺後面嘅。我哋法則咧就係淋水嘅法則就係泥乾就俾水。咁泥乾咗嘅時候咧，個盆咪輕飄飄咯，係咪？咁我哋就已經知道一定要俾水啦。如果真係初想種植物而係唔知嘅咧，又好想照顧佢喎。咁你就唯有揾筷子啦。咁你話啊，我屋企冇喎，又點樣咧？可以用個手指擠落個泥度，插深少少，然之後咧拎翻出嚟。其實手指就最好嘅，因為你係 feel 到直接乾定濕，咁而到去俾水嘅。咁我會示範一次點樣去俾水，即係睇乾定濕個問題嘅。咁會話俾大家聽下嘅，好嗎？好啦，我哋已經咧，哇！上山學法已經學咗，真係
都已經7成8成咯喎，又知道泥土乾嘅時候咧就俾水咯喎。咁俾水啫，我點樣俾法啫？我咪拎個樽拎個壺咁樣倒，啜一聲倒晒落去咧。咁我發覺咧有好多人咧就係淋花嘅時候咧，或者淋植物嘅時候咧，就喺個葉面就咁倒落去。咁葉面咧就會遮實咗個泥之外咧，就係佢會濺走晒啲水嘅。咁即係咧，我哋要留意啦，濺走晒啲水就淋唔到啦。有啲咧就係點樣咧？個泥土因為係太乾啊，當佢淋水，係啊，我有淋啊，我就咁倒落去，嗰啲泥咧乾透咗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好索水咧。點解咧？因為佢離開個盤咧有條罅，咁一倒落去咧就喺條罅度走晒。Lily， 我有淋水㗎，淋到漏晒出嚟啊！原來咧就係乾得滯咧，有條罅縫咧，嗰啲水倒幾多就走幾多出嚟啦。咁我哋又要注意咧，點樣淋咧？就係我哋要淋嘅時候咧，就要咧慢慢打圈，喺個泥嗰度慢慢打圈，俾佢吸一陣，又再等佢停一陣，又再慢慢打圈，就吸第二陣，如此類推，令到嗰個盤咧重新起嚟啦，拎起佢，咁盤底又有啲水溢出嚟啦，咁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收手啦。但係收手之餘，記住咧，個碟底咧嗰啲水咧，我哋要係清乾咗佢嘅，倒咗佢嘅。如果唔係咧，就阻住佢嗰個吸嗰個空氣個能力咧，就係會令到啲根咧又會爛咗噶啦，咁樣啦。咁變咗咧，我哋又要注意咯喎。好啦。哇！我唔係好懂得你嗰個點樣一個圈兩個圈啦，我亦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嘅。咁仲有一種方法咧，係好容易啊，教細蚊仔我都教啲細蚊仔咧都係咁噶啦，就係揾一個 container，即係揾個器皿裝住啲水，就咁擠嗰個植物落去。咁個植物個水位去到邊度咧？就係你原有嗰個植物嘅盤嘅一半，將個水壓咧倒轉反個力咧，就係令到個泥咧快啲吸透佢，令到佢快啲上升嗰啲水，咁令到嗰個植物咧就早啲可以享受到，好似夏天游水咁樣嚇，咁樣咧就令到佢舒舒服服咁。呢個咧就係一種可行嘅淋水方法，係又容易做得到嘅。但係真係要記住，如果唔知道自己淋透未咧，亦都可以篤隻筷子落去。如果透咗嘅話，個筷子係全濕晒嘅。O 唔 OK 啊？嚇，咁記住咯噃。好啦，咁我就要同大家講翻咧點樣淋水嘅方法啦。咁我預備咗2盆嘅植物，咁咧2盆咧都已經係需要施行水分嘅啦，都係輕飄飄嘅。咁我咧就用2支唔同嘅嘅籤插落去。咁我插落去咧，一陣間咧你哋會睇到嗰個分別，只係好微嘅啫。其實2盆都係要俾水嘅啦。咁好啦，咁我而家長呢個藤呢個咧就第1盆啦，呢個第2盆啦。咁咧我首先咧第1盆咧我就係會用浸水嘅方法，因為點解咧？佢又長啦，比較拎起個淋咧有陣時有少少論盡啦。咁我就而家俾個竹籤咧拎出嚟先。咁一陣間助手咧就會拍張相俾你哋嘅。拍張相俾你睇個分別嘅嚇，其實咧就好微嘅啫。咁我咧就擠翻響佢自己呢一邊嚇。咁好啦，咁我咧就係用一個壓升水嘅方法。咁我而家咧就放落呢個 container 嗰度嚇。咁好啦，大家睇唔睇到咧？嗰個盤個水咧就係個水位就去到1半度咧，就差唔多噶啦嚇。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再同大家講下第2盆咯噃。咁第2盆咧就係俾翻支竹籤你哋先嚇。咁嗱，呢一支竹籤咧就一陣間咧又可以俾助手影張相。佢係好少嘅濕氣，應該成支竹籤都係咁樣色噶嘛。呢度嘅色係爭咗少少，即係仲有少少濕氣，其實就應該都要俾水噶啦。咁好啦，我哋喺俾水之前咧都可以執下啲響底部嘅葉黃咗啊嗰啲，我哋都可以執一執佢嘅，執一執佢先至去俾水都得嘅嚇。咁我而家睇咗之後咧，檢查過都種得好好喎，冇乜特別嘅黃葉。咁我而家咧就用一個好平凡嘅水樽咧，就係嚟
俾水佢同佢灌溉嘅。咁有啲人咧就會係咁樣打側咁就倒咯喎，咁打側倒有乜唔好處咧？係倒咗一大口俾佢，但喺另外一邊咧，佢沾染嘅水分就會低咗少少啦，就個能力就吸水散即係延伸過去就少咗啲啦。咁我哋咧就應該咧就係咁樣慢慢第一轉咁樣。慢慢咁樣轉彎嗱，咁因為我要示範俾大家睇咧，我輕輕咁稱住佢，咁我當然係唔會整死佢啦嚇，咁我就住嘅嗱，咁而家第一轉啦，咁我哋就等佢慢慢吸，慢慢滲落去，等佢完全係飲到水嘅，咁好啦，而家又嚟第二轉咯喎，咁我就慢慢轉俾大家睇啦嚇，慢慢轉我哋慢慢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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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就轉一個圈，等佢慢慢吸，真係要慢慢吸㗎喎。好啦，又再嚟啦。因為市場買翻嚟嘅入口植物咧，佢哋嘅通用材料咧都比較係補水一啲嘅，即係我都有講過啦，喺個泥嗰度係補水一啲嘅，所以我哋淋完。佢差唔多響個盆底滴翻出嚟就得㗎啦，咁再嚟喎，因為係慢慢逐個圈咁樣去淋翻佢嘅，係。嗱，佢開始滴水啦，大家見唔見到啊？開始滴水咯喎，係咪啊？咁如果滴水嘅時間咧，我哋可以咧放響個 container 嗰度滴透佢啦。滴完之後咧乾咗啦，我哋就要倒咗碟底啲水，然先或者擠翻個，因為可能嗰個碟咧就係跟埋個盤嘅，咁你就要倒咗碟底啲水，唔好等佢積水。因為如果啲水有水積住咧，呢啲其實點解個盤設計係咁咧？就俾啲空氣入去，等佢個空氣循環係好嘅。好啦，咁正話我篤速籤嘅時候，哇，有個問題喎，哇，會唔會篤親啲根篤死佢㗎？咁我哋因為篤支籤嘅時間咧，我哋係唔係話好入嘅啫？喺佢盤邊睇個盤幾多，呢度3分到啦，我哋就可以放佢落去啦。我哋唔係直接咁打橫斜插落啲根度咁整親佢嘅。咁我哋插咗個竹籤咧，拎翻出嚟嘅時候咧，佢都會嗰邊個泥土咧都會鬆少少，就可以幫助佢空氣嘅循環嘅。咁所以咧係冇問題㗎嚇。咁而家咧我就已經係水分嗰度咧，我就已經係施展完畢㗎啦。咁呢一盤咧，我哋就拎翻起佢，咁拎翻起佢，佢其實已經開始重㗎啦。但係咧，我都想俾大家睇下，佢俾完水之後咧，個顏色你哋可以睇得到㗎，深淺色啦，佢係咪吸到水啊？嗱，呢度淺色啲嘅，深色啲嗰啲咧就係佢一陣間自己會慢慢走勻晒全個 body 㗎啦，即係個泥嗰個膽，我哋叫泥膽啦嚇，睇唔睇到啊？嗱，淺色啲嗰啲咧就未曾升上嚟嘅，一陣間佢就可以升到上去㗎啦。咁我哋咧就而家會體會到有水嘅地方係深色，未吸透嗰度咧就係淺色，但係唔使擔心喎。咁樣吸水你見到係好均勻嘅，見唔見到好均勻啊？好均勻嘅。咁佢一陣間我擺多一陣咧，佢基本上咧完全100% 就可以吸滿水㗎啦。咁呢一個今日咧，讓大家知道呢個即係施行水分嘅方法咧。咁我希望大家留意下，同埋咧就係就小心咁照顧佢啦。咁我仲有咧就係話，點解我用一個咁普通嘅水瓶咧？咁嚟淋水咧，因為呢啲我哋飲品嘅水瓶有一個標籤啊，幾多 ml 啊？咁你去施行水分嘅時候，你自己有個心裏嘅準則。我大概佢飲咗幾多？有陣時唔記得，多得滯唔記得，但係你會記得個瓶大概係幾多個 ml 咯，係嘛？咁同埋咧淋完水之後咧，我哋順手咧就噴灑佢，洗下葉面啲塵啊，等佢呼吸又會好啲，又佢又同又降下溫啊咁樣嚇。咁呢個係必做嘅東西嚟嘅，尤其是長嘅藤咧，就要更加噴下佢，幫助佢生長得更加好啦嚇。咁今日咧，我同大家咧講呢個淋水嘅方法，同埋
已經係完咗㗎啦。希望大家咧就好好咁照顧自己嘅植物，等佢生長得靚啲啊，靚啲啊，靚啲，咁大家都開心。好啦，我哋即係講到淋水啦。咁其實淋水咧同埋肥料咧，佢哋可以一齊做㗎喎。咁點樣一齊做咧？就係話肥料咧，就我哋應該點樣俾同埋點樣選擇咧？如果我哋種一啲簡易嘅家居植物嘅時候咧，我係唔希望大家咧花太多錢去買一個呢個咩肥貨乜嘢用，嗰個乜嘢肥貨咩用咁，哇！咪一屋都係維他命。係咪啊？咁我哋就唔使啦，買一支咧通用嘅萬用肥就得㗎啦。咁如何比法咧？咁我哋咧就同人食嘢一樣嘅，要好平均嘅，10日一次就得㗎啦。咁你話15日得唔得？得，佢就會弱啲咁多咯，啲光澤冇咁靚咯，長得冇咁豐盛咯。咁你話1個月嘅咁就即係俾咗等於冇俾，咁呢個作用唔大嘅，咁我哋就唔好選擇啦。咁最遲你都要12日到，你就要俾一次啦。咁好啦，當我俾嘅時候，我話10日一次啊嘛。咁，我預啱我水期8日就乾咯喎，或者佢12日先乾喎，咁我點啊？我俾唔俾好啊？我又淋咗水，又要再加埋啲肥落去，啲肥又走晒，嗰盤植物咧又濕火龍咁樣咧。咁我哋咧就唔好擔心，我哋譬如話8日我又要淋水咯喎，咁你咧就係照俾即係遞減早2遲2日，早2日咧係冇問題嘅，影響佢唔係好大，佢會識調節嘅，前後2日唔緊要嘅，唔好疏隔得太遠啦。太遠嘅話咧，佢食咗佢都消耗晒，所以佢係冇作用㗎。所以平均10日一次就得啦。記住買嘅肥咧係我哋，因為已經係一啲簡易嘅植物，容易種嘅植物，係唔需要買到太犀利啊、太勁嘅營養俾佢嘅，恰到好處就得啦。第日都會介紹一啲嘅肥料點樣去做得比較好，又唔需要話買到成屋都係肥。咁咧呢個係好重要㗎，好唔好啊？咁跟住再會介紹嘅。咁啦，嗱，點淋水啊、肥料啊嗰啲，我哋都辦得到啦。咁其實喺市場買翻嚟嘅植物咧，通常佢哋都係用啲萬用土嘅。咁佢哋嘅萬用土咧，通常都比較係保濕一啲嘅。咁保濕一啲唔緊要嘅。咁第日我會教你哋點樣去調配佢，因為植物嘅屋企嚟㗎嘛，所以咧係對佢嘅生長咧係好重要㗎。咁點解佢哋市場係用萬用土咧？因為容易啊嘛，佢哋一個工廠式咁樣出，同埋佢用一個好科學化嘅管理佢哋長大啊嘛。咁所以咧就係去到你屋企嘅時候咧，就會問題又嚟㗎啦。點解咧？我哋會過分俾多水啦，有陣時唔記得就唔記得俾水啦。咁我哋第日喺個泥度係點樣調配到令到會係佢生喺我屋企又長得好啲，又容易啲咧？呢啲日後咧又會講俾你聽嘅。因為泥有補水啦，有疏水喎。咁補水同疏水咧都係視乎嗰個植物自己本身係喜歡水啊、通風啊，或者佢係需要係你補水嘅泥咧，需要你俾一啲補水嘅泥佢咧，咁呢個咧個問題咧就又係存在喺度嘅。咁泥係好重要嘅。咁我遲啲咧，我會慢慢咧每一集咧都會教你哋點樣去改善佢嗰個屋企啊，即係改善佢屋企，即係等於我哋要大下裝修啊，靚啲啊，又改下呢啲，又改下呢啲，咁係咪靚好多？嗰盤植物都會一樣嘅，將個泥土改一改咧，轉一轉換佢咧，就令到佢咧生長得咧係好好，你又去少麻煩，係咪？咁所以咧就我哋係植物係俾我哋係樂趣啊嘛。如果我哋偶一差池嘅時候咧，其實你咁深愛佢咧，你係會有啲唔開心㗎。所以我令到自己開心啲，植物又開心啲，我哋咧就跟住一啲手則，慢慢每次學啲咧，就會變咗6手指啦。
好啦，去到最拉尾咧，我係有少少嘢咧想同大家講嘅。咁初學啦，哇喺我就已經跟住個指引啊，都做到啲喎，咁就好興奮啦！成日走去市場咧，就諗住買呢樣買嗰樣。個 sales 同你講兩下咧，你就覺得唔得啦，我要搬佢翻屋企，我都 handle 到嘅咁樣。我哋千祈唔好咁樣，我哋要一樖樖嚟了解咗佢性格之後咧，先至再加另外一個款，係咪啊？咁係咪會容易好多？又會損失，即係嗰種損失就係挫敗感啊！如果佢有咩事嘅時候，哇〜唔見咗咯喎，前邊個功夫就冇晒啦，所以我哋咧就千祈唔好啊，要一樖樖循序漸進。咁第二樣亦都要注意過，我有棵植物咧，哇喺我要買啲肥俾佢，哇個 sales 呢隻好嗰隻好，成屋都係咧，就千祈唔好，唔使咁樣噶。我哋唔使專注響一啲位置要買幾多個肥，屋企有幾多盆植物，我哋慢慢加添，屋企就靚噶啦。同埋慢慢加添之餘咧，就係其中係學習嘅一種，所以咧就係響呢個最拉尾咧，我係希望大家咧就係唔好過分買咁多，慢慢嚟，肥亦唔使買咁多。好啦，當你有挫敗感嘅時候，我亦都唔希望你抌咗佢。你可以有乜嘢種植有問題咧，你留言俾我哋互相一齊咧拯救佢。其實個快樂係好大嘅。好唔好啊？咁係啦，同大家拜拜嘅時間咧，我就希望大家咧就係俾個 like 我啦 ，like 啊嚇，咁然之後咧 share 啦 ，subscribe 啦。咁點解我要想咁樣咧？like 我當然中意啦，虛榮心嚟噶嘛。subscribe 咧，我就係想你再支持我啊嘛。share 咧，我就希望咧能夠咧share 俾一啲你啲朋友咧，佢都想知道咧去點樣去將個家居植物係做得好，或者寫字樓個植物有陣時幫老闆做得好少少，唔使老闆寫字樓嚟咗一大批植物嘛，整死咗好似自己搞死咗佢咁樣，好似好大愧疚感咁樣。所以咧，我哋咧就希望咧，大家可以咧就 share 出去，俾大家都能夠有一個即係分享到點樣去照顧一啲植物，令啲植物咧靚 happy pan。咁同大家拜拜，下次再見，拜拜。佢剔咗幾個原因出嚟 ，cut 咗佢。佢剔咗幾個原因出嚟。